好啊，咁今日咧就要拍翻個 Minecraft 啦。第4集。係第4集，係啦，第4集咁，廢話少講，即將開始撳遊戲，然之後我同我阿哥聯機咯。請大家等一陣。係啦撈，都會比較慢。有冇用 WiFi？係。用咗屋企 WiFi。嗯。新城地形中。唔好意思，要大家等咁耐。你意思屋企好嘈啦？我記得。過嚟啊！喂，呢個網址可唔可以打到去啊？去邊度？唉，咁多遊戲。我哋先開頭嗰陣時係好嘈，而家都係好嘈。我勸下佢哋先，勸完翻嚟啦。好，勸完佢哋啦。個台咧，哇，好黑啊！哇！你條粉粉喺邊啊？我見到你，我食緊香口膠。好好睇。係。呢我跟住你喎。係日嘅先，而家好似夜晚啦已經。邊個桶啊？我之前整咗個桶㗎。都冇切。哇！大佬點解整翻十？應該有啲冇啊。你知咁夜晚啦，瞓覺。好啊。近啲啊！起床嘅反義詞。喺邊啊？誒，有呼。邊個會着火啊？喂，邊個擺個樹苗喺屋企？我咯，唔小心擺。呢間屋成間屋都係樹啊！有蜘蛛聲。蜘蛛。哪裡啊？俾我哋殺死咗。What the？沙漠僵屍。第日啦！我要死啦！俾人殺死咗佢咯。我幫你執翻啲嘢，等陣間還翻俾你。還翻俾你，等陣間。唔好執啊！還翻俾你一陣間。你識點樣還咩？識啊。要咁耐？算啦，耐咪耐咯。快啲啊！還翻俾我。先啦，有可可豆先啦。可可豆。好裝啊！俾翻我啊！可可豆先啦。你搞到塊田爛晒，大佬。可可豆，然之後就有鐵桶一個。俾鐵桶你先。咦，快啲得唔得啊？得啦，之後咧，仲有甲。我算啦，唔理你啦。喂。快啲啊！甲啊，全部俾晒我，快啲啊！之後咧就有呢個線，俾線你。OK。然之後就有頭盔。喂，線啊，擺落嚟啊！衫俾你啊！你擺落地下。個線擺落地下。線。好啊。哇！之後咧仲有呢個頭盔。仲有喎，其實。有劍咯。喂，哥哥仲有劍喎。我自己係盒啊。咁我自己用咯，好嘢。狗。
係咪？唔知。不如我哋今日整地獄門。好啊！材料不足。做乜材料不足啫？直接用屋企前面嘅拉把整咯。哦，吹泡泡吹到爆咗，好熱啊！有蜘蛛啊！有蜘蛛咪啄咗佢咯。死咗啦！我自己係合多一把。見唔到佢啲蜘蛛絲啊！不如我哋而家即刻去整嗰個劈藥先。使乜劈啊？唔緊要，我想劈藥。我整地獄門啊！藥咧？喺呢度整。有冇無限水源啊？我想問。冇啊！有喎，屋企面前有。殺兩嘢啊！嗱，你塊田尾區白炸到爛晒，仲拎硬。嚟補咗佢啊！唔會。而家冇無限水源，我唔到嘅。What the fuck？沙漠。今集一樣都係拍14分鐘。我唔小心灌埋屋企前面嗰啲拉法添。呢度就有水啦。喺呢度有喎，唔緊要唔緊要。呢度有無限水源嘅。圍住整拉法，唔好俾佢。茅寮。見到有西瓜添，係咪？哇！呢度有好多嘢種，又有可可豆，有咁多嘢。咁我掘晒啲嘢先。有西瓜添，係咪嚟啊？有西瓜啊！哇！有水源。呢度有好多可可豆。跟住。諗住可可豆，幾多下？埋落料添，都唔緊要，我識翻起身，我就識佢嗰度。咩冇埋路啊？我識佢啊！我識翻佢。嗰啲埋路公嘅嘢。唔係公，橫掂我都識佢。做拉法呢會。今日整地獄門啊！我見到你。我頭先都係一個大嘅泡泡。我講，頭先咧，我用香口膠吹咗一個好大嘅泡。大冰球。唔好打爛佢啊 ！Oh my god！ 仲爛。有病啊你！呢度有。呢個森林太大啦，好屁！我見到水源咧。
我見到好多可可豆，得2個。頭先我掘咗好多個可可豆，睇下有幾多個可可豆。西瓜21個，可可豆啊18個可可豆。單人喺屋企。唔知咩買啲大吹波膠可以吹得咁多波。有冇個位可以俾我？點解我擺喺箱度？買啲唔要嘅嘢。叫做智慧啊！冇鑽石但可以整到地獄。我要1 set 啫。吞拿魚，what the fuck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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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彩嘅。即係呢隻都係冇必要嘅。唔好意思，震機。我而家種真2桶啦，所就整完地獄。圍島要1 set。OK。你做咩要咁多 set 嚟？冇啊，要1 set。1 set 都好多㗎啦。但你想封翻部填佢啊？我填俾 Creeper， 俾你。好朋友 Creeper 就爛咗啦。佢又唔係我嘅好朋友，點解啊？佢日日黐住你，仲唔係你嘅好朋友？佢呢個傻佬。已經拍咗12分鐘，我哋拍14分鐘就 finish 㗎啦。呢一日，我都係翻屋企啫。整完地獄門啊！有冇橙啊？翻屋企瞓一覺先啦。我開門俾你入啊！咁我瞓覺先咯，拜拜。佢隔離隻手都見到。你做咩起床啊？因為我要踩你咯。咁我都起床。踩。瞓啱㗎。拍到幾多分鐘啊？13。1分鐘就差唔多啦。我整埋個橙，個咩就擺呢度。個地獄門就擺呢度。喂，你幫我揾啲沙粒啊！算啦，我有。我有啊。唔使啦，我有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要講拜拜。14分鐘啊！14分鐘啦。咁今集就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希望你哋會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係咁啦，拜拜，下次見。